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惠州老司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波記啊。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頻道啊。嗱，波記今日咧又收到一套靚仔房整盤啦。呢套房咧室內咧保持得同樣都係好新淨嘅一套全盤啦。入邊同樣都係有9成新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當時業主呢層樓係交俾嗰啲民宿酒店做託管，所以床住嘅人多，即相當於做酒店咁啦。而且咧佢維護得非常之好。另外牆身全部都係油鋼，做嗰個係一種海蠟，即係嗰種藍色啊。係啦，呢個藍色嘅呢個牆藝啦，主要牆藝咧即係保護成個牆身，係啦，防潮防霉。係啦，同埋呢家私家電全部齊全，做到拎包入住噶啦。冇錯啦，家私家電齊全不至於，同樣都係好新好新。另外咧，騎樓同樣都係好大。騎樓同樣都好大，長嘅一個大騎樓。嗱，我覺得咧，同埋咧，仲有個係咩咧？最驚喜嘅係咩咧？咩點解叫筍咧？嗱，入邊咁靚仔啦，然之後咧，當時業主買過嚟係咩咧？70幾萬買翻嚟嘅，咁而家係20幾萬就可以到手啦。70幾萬，所以呢係骨折再骨折啦，係咪先？所以性價比係非常之高。嗱，講得咁吸引啦，即時帶我哋觀眾朋友上去睇一睇入邊嘅情況，好冇？冇錯啦，帶大家上去一探究竟。好嘅，好，一探究竟。好啦，咁同波記呢就到呢個單位嘅樓上啦。嗱，正如業主所講嘅9成9新啦，又係啊，係咪先？家私家電全齊嘅，冇錯啦。嚟，我哋先入嚟門口呢，左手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。係啦，個廚房呢就唔係得十分之大啦，2個人就絕對冇問題嘅。係啊，都 OK。但係呢廚房同樣都係咩呢？帶咗一個窗戶喺度嘅。係啊，嗱，好似我哋啲煮菜咁叻嘅呢，就難剪身手咯。咁樣咩？講嚟講去你懶啫。過嚟呢邊咧，同樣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呢個衛生間同樣都係帶咗一個窗戶，明窗都係冇錯啦。所以嘅話，呢啲採光係非常之好嘅。同樣咧，咁樣嘅戶型，即係有咁樣嘅衛生間同埋廚房咧，喺富力灣係相對比較少嘅。但你有冇發覺佢呢個牆身全部有裝修過嘅？呢度咧，業主講咗啦，當時就係攞嚟做出租託管。係啦，所以話全屋牆身全部做過晒。係啦，家私家電咧全部配備好嘅。冇錯，仲有一個好處咩咧？牆身啦，做咗之後咧，佢咁多年過去啦，7、8年過去，同樣都係保持得好靚仔。係啊，咁但大家睇翻第間房，保持得非常之新淨啦。我哋可以睇得到咧，佢個家私亦都係即係。而家冇人住咧，都係攞啲嘢鋪住佢，封住咗係啦，保養得好好咯。包括佢呢個都係，呢個都係真係都係有9成新嘅呢個。係啦，咁呢個9成新就係有嘅，但係呢質量就稍微差啲咯，普通啲。係啦，係啊。嗱，再過落嚟就帶大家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呢個主人房夠勁，床夠大咯。即係唔知道觀眾朋友中唔中意呢啲床？係啦，但係呢點講咧，就睇似嚟睇到咧，就好似係好豪華咁咧，實際咧。係按照自己居家嘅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坐訂咯。係啊，睇翻個人咯，個人中意咯。係啦，反正呢啲床咧用就用得，因為佢始終
保持好新淨。主人房都有成12個平方、13個平方，係啦，非常之寬敞嘅。其實佢就個床擺得大啲，其實個再擺埋個衣櫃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冇錯啦。係啊，嗱過到嚟我哋個呢個客廳，客廳同樣都係去到3.1米到啦吓，3.1米一個開間咯。冇錯啦，都係標配吓。茶几、地蓋同樣9成新，相當於我哋買咗呢層樓咧，乜都唔需要搞，亦都係帶埋我哋嘅行李就入住得噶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再過到嚟呢個超大，又係呢套樓嘅一大賣點，接近6.5米、1.6米嘅一個闊度啦，闊度長到接近有7米，接近7米咯，係啦，6.9米到啦，係啊。仲有咩咧？呢個騎樓有冇發覺到咩？佢係一個 U 字形嘅，U 字形係嘛 ？U 字形嘅好似採光好，通風效果好。兩邊佢都係冇遮擋，好多我哋睇咗好多單位咧，佢旁邊可能仲有隔離一個戶啊、屋啊，咁然之後會遮擋住啊嘛。但係我哋呢個係冇嘅，冇錯啦。係啊，即係等於係一個180度嘅一個視野。270度，係270度，係啦。呢邊望出去景，第一咧望翻近景，望翻我個中庭嗰個園區啦，係啊。遠處就望翻我哋成個稔山鎮啦、田景啦吓。再晚黑望出去咧，嗰啲萬家燈火嗰啲夜景係非常之靚嘅吓。特別好似你經常講嘅，一到咗收穫啲季節，仲有一片金燦燦嘅田景啦。過到嚟呢一集，仲可以望翻我哋嘅海景啦，係啦，仲有少少山景。個係木棧道啊，係啦，我哋平時講嗰個木棧道啊，可以見得到咧。依家有嗰啲遊艇擺住喺度嘅，平時即係無論你係早上或者晚黑食完飯去嗰度逛一逛。仲有咁我哋呢度過去到我哋嗰個商業街咧，係非常之方便嘅啦。喺呢個門口一出去一過橋就係啦，步行嘅話5分鐘係都 OK 嘅。冇錯。嗱，再同大家講翻咧，就係我哋呢度2期嘅超市啦，係啦，同埋我哋嘅一個係物業中心啦，物業中心啦，包括隔籬仲有一個網球場嘅，係，所以話呢個2期咧，個生活真係非常之便利嘅。呢個超市24小時營業嘅，係，無論你係肉類、蔬菜、冇錯、水果，係同埋柴米油鹽嗰啲，全部都一應俱全嘅，係啦，咁去到我哋過咗出門口3期咧，入邊都有食肆噶，食肆即係簡單嗰啲餐飲店啦，係啦，同埋又有嗰啲生活超市啦、社區診所啦、非法店啦。同埋咧喺我哋屋苑呢個門口咧，每日早上有好多啲村民咧攞住啲蔬菜啊，攞住啲自己種嗰啲瓜果啊，係啦，係過嚟喺呢度賣嘅。咁我哋上個視頻咧都有展示過啦，係咪先？有啲水果啊，同埋嗰啲蔬菜喺度直接就擺喺度賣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冇錯啦，選擇性都係相對比較多啲咯。係啦，係，好啦，照翻老規矩啦，同樣都係再次展示一次內籠嘅情況，俾到觀眾朋友再睇多次，最後再同你係啦，等陣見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剛先我哋攝影師咧將入邊嘅情況咧展現俾大家睇咗啦。咁入邊嘅一個家私家電咧係9成9新啦，係啦，1分錢都唔需要花，拎包入住得噶啦，係啊，仲有我哋亦都係好仔細咁望咗下呢個單位，即係點樣咧？到而家交咗啦咁多年啦，即係任何個滲水漏水嘅情況都冇嘅，所以講我哋牆身係唔需要再搞，冇錯啦，係啊，簡單啲。牆身唔需要再搞，入邊家私家電唔需要再買，另外一個最重要嘅價格係啦，價格咧而家目前咧業主係急賣噶，咁只需係咩咧？25萬咋，25萬就有交易噶啦，實收25萬，如果有中意嘅話，我哋都可以嘗試揾業主
同佢哋再劈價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反正即係你哋有需求，我哋會盡責幫你哋同業主傾。就咁簡單。係啦，嗱，再囉嗦翻少少啦，再同我哋重新下同大家講翻我哋喺富力灣呢個交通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喺嚟攝影師，我哋俾個鏡頭先啊。呢度直望出去咧，正係我哋一個係惠東高鐵南站嘅方向。係啦。其實個冇一個望遠鏡放大少少，我哋都可以睇得到噶。冇錯啦。係啊，直徑咧係即係我哋個大概係6-7公里咯。咁我哋揸車咧，但係通常都係10分鐘到就到噶啦。冇錯啦。係啊，坐公交車啊，15分鐘就可翻到嚟。係啦。打滴滴13蚊左右就可以翻到屋苑樓下啦。係啦，係非常之便利嘅。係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每日嘅話，從早上幾點咧？最早佢哋試過，即係佢都睇翻嗰啲客戶嘅。佢約個時間。之前我見佢最醜，即係佢發出嚟6點半、7點都有。6點半、7點鐘，咁然之後喺邊度咧？喺羅湖口岸、蓮塘口岸都係可以直接上車翻嚟到我哋屋苑門口嘅。冇錯啦，呢個係第二種嘅選擇。嗰種就係大概咧就係60蚊到一個位嘅啫。係啊，冇錯啦，係啦。所以話交通出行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嘅。係啦。如果有其他疑問都可以微信翻，或者係喺我哋個視頻上面同我哋留言噶。係啦，好啦，各位觀眾朋友，咁呢個視頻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有感興趣嘅呢，隨時聯繫我哋嚟到現場去考察。OK，咁呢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訂閱老司機帶你周圍飛。